我好想揾返當年 call 機號碼，因為冇寫低，所以已經唔見咗。日子耐咗，我好驚自己會唔記得更多嘢。上堂做實驗，諗唔到大學第2年嘅開始已經有1000斤嘅壓力壓到頭上。我唔係好中意批評自己，但係呢個學年嘅時間表可以話係編得幾差下。上咗2堂，跟住有4粒鐘，唔算多又唔算少嘅休息時間。有啲時候空出嚟嗰段時間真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好。祖兒更加唔使講，學期開始我都只係見過佢1次，而且係擦身而過嗰種。佢實會比我同阿恒忙啲啦。我都唔知佢今年係2年級、3年級定4年級吓，淨係知佢一定會比我早離開呢間學校。當然係畢業嗰種離開。結果因為咁，我放棄咗夜晚讀自學嘅念頭。每個禮拜2同4我都會見到祖兒。祖兒曾經叫過阿恒一齊嚟上呢堂咁熱鬧嘅課，可惜阿恒多咗份工，逢星期2、4同日都要返工。9月8號，陽光溫和嘅一日，迎嚟夏日嘅尾巴。我早咗返學校，買咗祖兒想飲嘅 Starbucks 之後，就出發去我哋一齊上堂嗰間班房。搭呢間班房俾我嘅感覺係萬二分圖集，閂埋窗，加上學生人數多到連位都唔夠。祖兒個女教授把聲細到好似蚊枝咁，而且我唔知佢講緊乜，又因為今朝太早起身，所以你唔好趴喺度，俾教授見到你瞓覺就唔係咁好。我聽祖兒咁講，於是我就抬起頭，懶閒咁將個頭挨前，挨咗喺祖兒個膊頭度，話我好攰啊，祖兒借你個膊頭嚟挨下。咁你瞓陣啦。祖兒輕輕咁講，所以我最後放棄咗。之後嗰堂我冇再跟住祖兒上。下午2點，祖兒約咗我去學校嘅 Starbucks， 佢話介紹個朋友我識。一入到咖啡店就見到祖兒望咗下 call 機，突然企起身笑住同我講，佢到咗啦。佢就係 Kimmy。其實未識 Kimmy 之前，祖兒已經成日喺我面前提起佢。嗰陣時我仲以為佢係一個同祖兒差唔多嘅女仔，後來唔知點解祖兒講起，我先至知道原來我喺5月8號，即係我識祖兒嗰日已經見過 Kimmy， 佢應該就係當時祖兒身邊2個女仔其中一個。不過當我喺9月呢日再見到佢嘅時候，真係一啲印象都冇。如果唔係我一早知，真係好難令我信佢會係祖兒嘅朋友。祖兒俾我嘅感覺係好生猛，好中意講嘢，但係 Kimmy 呢，佢就成日都唔出聲咁。佢唔出聲唔係因為怕醜或者怕生保呢啲普通原因，而係好似同你講我本身就係唔中意講嘢咁。Kimmy 一嚟到同我哋打聲招呼，就話要去咖啡店出面食煙。佢真係惜字如金，同祖兒另一個朋友鰻魚飯又親切又健談，完全係相反。當 Kimmy 嗰個帶住煙味嘅身同我擦身而過，祖兒突然之間講，風，你知唔知啊？今晚 Ken 約咗我去睇戲。我而家諗緊邊個係阿 Ken 突然記起8月嗰陣阿嫻同祖兒送 call 機俾我嗰日，祖兒話幫佢整電腦個網友，佢有啲想追你喎。其實係多謝佢上次幫我整電腦，所以今晚我先應約。聽完祖兒咁講之後，心裏頭突然間諗起一件事，就係我好耐都冇同祖兒去睇戲啦。不過我都冇同佢講起，唔知係咪見我諗到入晒神。祖兒跟住就講，我有啲攰，今晚去唔去都要睇睇先。我唔知點樣答祖兒，一邊用手玩緊我部貼滿晒我同祖兒貼紙相嘅 call 機，個腦諗翻起5月時同祖兒見嗰個網友，上次嗰個叫 Ray， 今次呢個叫 Ken， 一個 Ray 一個 Ken。呢個時候祖兒又打斷我，阿峰，你今日對我好似冇以前咁好。可能今朝早起身仲未適應翻學，我今日其實有啲攰，講少咗嘢，對唔住啊。我係唔會忘記邊個對我真心好。我仲記得我唔開心嘅時候係邊個同我安排節目，又係邊個肯花時間安慰我，同我傾足成日。算你啦，仲記得呢啲。我成日覺得你喺網上同我傾偈嗰陣，好過見到我真人嗰陣對我咁好。咁你想我當住你面點樣啊？唔通我見你嗰陣要當眾嘴你咩？你口花花。呢個時候我個腦突然之間好想，有啲嘢好想衝口而出。於是我同祖兒講，祖兒啊，有啲事我好想同你講。咩事咁神秘啊？快啲話我知。你知唔知，本來我諗住呢個夏天我會過得唔開心，不過你俾咗我呢個快樂嘅夏天，多謝你。今年嘅夏天對我嚟講就係你。你今日講嘢咁好聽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好感恩識到你，只係覺得呢個夏天我嘅改變好大。我咁諗係咪好傻呢？原來係咁樣，我都好開心識到你啊，阿峰。仲有好多個夏天我哋會一齊過噶，我哋每個夏天都咁樣過好唔好？我正想接住講，身邊有陣煙味，原來 Kimmy 啱啱食完煙，坐翻喺祖兒身邊。Kimmy 突然間開聲講嘢，過幾日好似有個舞會，去唔去啊？我估佢實係食煙嗰陣見到 Starbucks 出面個舞會張海報，我淨係煩緊俾 Kimmy 打斷咗話題，祖兒就開口問我，阿峰，你有冇滿券啊？有嘅話幫我拎翻嚟，如果冇，幫我買幾張都得噶。我因為參加咗學會，有一張免費嘅飛，如果你去嘅話，可以俾你。你去唔去啊？我諗咗一陣，點解
點解祖兒會要咁多張飛嘅。嗰陣我冇俾到個實牙實齒嘅答覆佢。第19節完，我仲記得我最後一次見部 call 機已經係過咗千禧年之後。